我係一隻熱狗。熱狗又點啫？唉，弊在我阿哥係隻亞狗呢。喂，死熱狗，黐膠線啊！唔落茄汁點食啊？Never red， 黐孖筋，我淨係知北倫敦係紅色嘅啫。喂，全盛時期有幾多反骨仔啊？天奴，我哋撚事咩？唔好傻啦！我條撚冇反骨。話晒都兩兄弟。平時啲亞狗波衫已經周圍都係㗎啦。好啦，呢樣我引嚟，見你印埋啲 Van Pussy 啊、法比加斯啊呢啲咁嘅鹽仔，我心裏面都係恥笑你嘅啫。喂，僆仔，今日冇上飯呀？好啊。好屌，自私笑。最黑我憎就係啲亞狗打歐聯，踢親都半夜3更，有鬼殺咁嘈。喂，頂住啊喂！哇，屌佢哋曬卡我埋。屌，想瞓覺啊！唉，不過好彩我哋年16強出局嘅啫。冇鬼打都冇得打，屌，冇聽到，黐。兩兄弟費事嘈，傾偈都好少講足球嘅，直到有共同敵人出現。喂，傑斯，攞咗半杯未啊？我廿次啦，好想奪冠喎！你有冇亂打啊？所以話，當有共同敵人，死敵都變翻屋企人啊！是啦，萬九係咪咁講先？話我有冠軍啊！講就講屌啦！好啊，下年我一定王者回歸啊！未講完。喂，梅地薩卡啱啱啊？喂！身為死敵嘅矛盾，梗係對賽嘅時候啦。今日嗱，雙方嘅球迷咧準備熱身㗎啦。屌，死熱狗，咁巴閉啊！欣又輸啊！一定打爆亞狗喎！今日熱刺輸波啊！我食下小雞啲糧佢啊！你話㗎？係啦。哇！哈利簡尼呢一球啊，半單刀射成1-0。亞狗啲後衞都死晒。邊日波啊先？我唔記得咗喎。 1-0啦，熱刺啊，點啊？唔該晒同志，唔該你啊！咁突敗啊，硬輸翻啦！屌，又係奧斯助攻啊，急市撞入。追翻啦！而家幾多係亞大佬？做咩啫你？冇嘢，追翻咯，冇好似你頭先咁咯。好，1-1完場，熱刺打爆我哋嘅1-1啫。唔走我打爆你。點啫？啊，循環先啦，唉，咁樣失2分真唔抵。過咗幾個月，嗰隻咁嘅亞狗就準備結婚搬走咗啦。作為一隻熱狗，梗係開心到跳舞啦。空氣清新咗好多。哇！嚟到第2循環啦，熱刺食屎啦！可以打到翻身波咧嚇，希望有場好波俾大家睇下啦。熱狗又失一球啊！哇！藍斯呢個後腳係有我風範啊，唔到你哋啲熱狗唔認命啦。捉魚咯，做咩？心機又輸波啊！等我反省你先好走啊！有包糧未食添啊！今日食啦，好味㗎，你食啦。我都冇講過。哇！咁樣慘法2張黃牌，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咁嘅比賽，好似我以前咁啊，同啲古惑仔啊打波時啊，追住佢哋打㗎啦，打完之後多謝我。到先講啦。1-1啦。睇到啦，開始都搞掂佢啦。睇到呢一刻，你可能唔明我想講啲乜嘢，因為男人亦敵亦友嘅關係都唔係咁易去解釋。而家幾多啊？聽唔到喎，喂，聽下。但我相信有個死敵朋友嘅你，一定會明白。2-2啦嘛，頭先2-1咁多嘢講，而家靜晒。我係07年睇波，敵對咗9年。我嗰陣時係中意謝拉特，所以中意利物浦嘅。你點解會中意曼聯啊？
有咩好啊？勁咯！識攞超聯冠軍咯，係我勝利球迷咁見到啦，吹啊吹啊！啲曼九就係咁噶啦，嗱，唯我獨尊噶啦，人雙重標準啦，人哋咧揾錢去買人咧就話人哋金錢球隊，咁你啊好好咩？你利物浦，超嗰年啊夠係全雲高爾季只得第2啊，雲高爾攞到冠軍有鬼用啊！雲高爾啊，講咩啊？雲高爾啊，拎個聯賽杯啊，好威啊而家！大聲講，你唔知醜嘅。你拎隻水杯嗰啲係點計啊？夠好多錢啦，咪攞隻水杯翻嚟。我唔係勝利球迷，要你跑下窿。你都冇得贏，點解係勝利球迷咧？就一齊踢啦，但唔係對賽嘅，你哋會睇邊場波啊？睇曼聯睇利物浦啊？都係睇戲碼㗎。即係如果你話一隊對阿仙奴，另外一隊對韋斯咸，不過我唔係話韋斯咸係弱隊啊，即係除咗曼聯之外冇弱隊嘅呢個世界。咁咧咁啊，我哋會揀阿仙奴咯，因為佢戲碼勁啲喎，即係個火花勁啲喎。冇計嘅喎，咁我一定係揀曼聯嘅喎。你利物浦場場都流力，我點樣睇啊？好悶嘅大佬，場場都流力，一季流30幾次力。卡斯。